文老師。大家好，我係曾柏琪，係一個中意音樂同編劇嘅小四學生。我哋有請咧香港兒童文藝協會嘅韓子明會長。今年係我哋香港兒童文藝協會45週年。回顧協會創立嘅經過咧，情景咧就好似你哋畫嘅拔蘿蔔故事咁。而家咧有請葉善霞女士同埋郭鳳儀女士。好多好甜蜜嘅同埋快樂嘅回憶。創會嘅初期咧，我哋梗係好辛苦啦，係咪？但係辛苦得嚟咧，因為我哋有拔蘿蔔嘅精神，我哋嘅團隊咧係非常之合作。好期望我哋兒協喺呢個變幻莫測嘅世界裏面，能夠繼續透過兒童文學同埋兒童藝術嘅活動，帶多一啲真善美同埋愛俾我哋嘅下一代。希望多啲年輕嘅朋友加入我哋兒協嘅義工服務團隊，一齊拔蘿蔔。爆炸氣球《Boom Theatre Junior》演出嘅童話帝國音樂劇選段啊！